仔仔起身啦！你係咪唔記得咗聽日有數學考試啊？你仲未溫過喎，見你。點算啊？聽日肯定零。我而家教你啦，唔緊要啦。聽日嘅考試範圍就係9嘅乘法㗎咋。不過你最弱係9嘅乘法，咁所以我陪你溫啦。咁而家要臨嗰抱佛腳啦，唯有靠。首先你伸出10隻手指出嚟。OK， 正經咁伸出嚟。OK， 首先咧，我哋你有冇試啊嘛？係咪太眼瞓啊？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將第一隻手指縮落嚟，咁就9乘1啦，即係一縮咗一隻手指嘛。咁呢個咧就剩咗幾多隻啊？有幾多隻啊？9隻。你好眼瞓啊嚇！咁9隻啊嘛。咁而家咧就係9乘1就等於9啦。咁我哋而家伸出2隻手指試下，即係唔係？我哋伸翻嗱，咁我哋縮翻呢一隻手指，第2隻手指縮落嚟 ，OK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就有1隻啊嘛，咁呢度咧就有8隻，咁所以9乘2就係18啦。咁你而家再試下考下你啦，咁你而家試下9乘7等於幾多？起身啦，陣間俾你瞓啦。如果你答啱，之後不過你要背一背。等於幾多啊？諗緊。諗唔到啊！唔係63。啱啦，以防你聽日唔記得，你而家再溫少少啦，俾你。半個鐘之後。OK， 而家半個鐘之後。我睇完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再檢查你一次先。9乘8等於9乘8等於7。12。啱啦，咁你而家可以瞓啦。而家其實都好夜啦。而家幾多點啊？而家係10點啦。我想凌晨1點嗰陣時起身再溫過。好，我而家幫你熄晒啲燈。不過唔使凌晨1點溫啊，你要養足精神啊。咁好啦，唔溫啦。嚟啦，瞓覺。朝頭早，起身啦，夠鐘啦。今日數學考試啊。我去換衫啦，換完啦。我食早餐。食早餐呢？俾你。我食完啦。出去。拜拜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攞書包添。拜拜。OK。返到學校，同學們，你哋係咪用心溫書呢？有冇啊？係。有。咁我哋就要準備呢一次考試咯，數學考試。咁我哋而家攞出文具先，你攞你鉛筆擦膠同埋你需要嘅文具，係咪準備好啦？係。咁我哋而家就會派發試卷啦。唔好開住啊！呢一份今次嘅數學考試總共係50分鐘。OK。而家計時開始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會寫上我哋嗰個姓名啦、班別啦、學號啦同埋日期啦。寫完啦。咁快手嘅你？係。咁我哋而家就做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做呢一個題目就係9嘅乘法，請把正確答案填在橫線上。OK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啦。填喺橫線上啊，記住，我哋唔可以填喺側邊嗰個位。
而家過咗1分鐘。過咗2分鐘啦。嚇咁快？考試期間唔好講嘢，同學。明白。嘿，同學，點解你咁快就冚埋你份卷㗎？你係做完啦，定係你唔識做啊？做完，咁我而家幫你檢查一次啦。你好似漏做咗一題喎。係喎。趁而家考試未完，就俾多次機會你啦。好。但係唔可以更改其他正確答案㗎。OK， 同學們，而家仲有3分，唔係而家過咗3分鐘。Oh sorry， 老師講錯嘢。係咪做完啦？係。咁你做完唔好講咁大聲，騷擾同學啊。應該61。61都唔啱。63。咁你寫出嚟唔好發出聲音。OK， 如果你做完嘅話，咁我睇下先。老師好眼。真係啱㗎喎！哇，你真係一位天才啊！而家考試完畢，我哋宣布，我哋全級數學考試最高分嘅係晴晴。佢係有好大嘅進步㗎，佢之前係數學考試都好差。請問你有啲咩秘訣啊，晴晴同學？靠手指。靠手指。